其實特別長嚟嘅，因為我哋都預咗冇咩噶啦，我哋就係做預咗，因為都係懶得去咩，所以就開咗台，冇計啦。又打真三國大戰啦咁樣，打翻競技場啦，14600你挑個競技場，真係俾人屌撚爆，真係。對手10560應該贏啦，應該呢場。反正都係無聊噶啦，反正都冇咩做噶啦，我都已經即係因為動漫節，你講真個即係我就因為要晏少少先過去啦，因為今日都唔想都唔會太早噶啦，過得去。一開波黃國走去弱化，走去出鬼苦肉之計，跟住周太又走去治療，黐線嘅你治療做乜撚啊？未開波已經學人治療，唔乸係啊嘛？周圍最搞笑係連敵兵都冇啊嘛！咁黃哥又唔話咁快就收鳩咗皮，跟住周太出治療，但係治療邊個呢？自身喎。周太亦都好快咁樣治小喬，跟住周太都俾人打鳩死埋啦，周太都又治療，但係咪恢復一滴啊嘛？恢復一條啊嘛，係即死喎！黃衣陸遜完美，太易玩了。豪傑8級，豪傑6級，呢個冇啦，呢個 out 頭啦，真係。咁講翻啦，咁其實做三國其實真係今次其實我朋友就出咗句同我講咗句話，佢係中咗4星上香，佢都嚇親，都冇辦法㗎啦，中到4星上香都冇辦法，因為我都話，因為所以我都覺得真係 OK 嘅，咪貨咯。如果唔 OK 嘅，你貨嚟都冇意思㗎。其實，哇，槍槍對戰喎，咁冚家場啦，你我敵方將星彩又強化。少年關羽臨死一嘢，對方張飛先死，跟住對少年關羽死埋。對方文醜都死咗，有冇機會智取啦？姜維出號令，有時候張飛突然間出無雙，仲有一滴半，究竟打唔打得到啦？姜維都收鳩埋，而家仲有關自己將星彩都死埋，少年趙雲衰埋，對方關能平
終於收皮，些微之差險勝。好結7級，呢場難啲，呢場。呢場真係難啲。全部都縮埋喺二國嘅，但係少年周瑜都係馬鳩飯人士嚟㗎啦。嗱，準備啦，開始全部半射。咁敵方先打7個槍兵先，咁老叔先治療，治療乜春啊老叔？阿孫權又出號令，又唔知做乜鳩。乜但係咦？張飛又話咁快就冚撚咗旗。冇灌射死唔通，睇嚟槍都係俾黑公黑㗎。睇嚟都係輸緊多啦，冇錯，真係輸緊。就最後一個對手打完就打升級完㗎啦。呢下都唔使講嘢啦，呢下3條兵對方。都已經贏緊啦！又話咁快金陵踩個陷阱出嚟都冇用。阿小喬出強化，點一點都1/4啦，收晒皮啦！黃忠都慘死，完成。不過升價去到第一段嘅晉級賽啦。一騎土，好撚精彩！一騎土鬼少年呂布對住一個嘅蜀軍。即係人哋3個臭皮匠對一個諸葛亮，你有2個臭皮匠對2個一個咩仆街呂布，成5條契弟嚟打隻咁嘅呂布，真係天大奇聞。加加埋埋都係5200啫，7240啫。但好奇怪喎，加極去到1200都唔撚死喎，佢阿呂布加極。哦，咁就死咗啦，咁就。
啊咁啊死咗！咦，第一場攞咗啦，第二場真國家真萬獲鬼公孫瓚真馬超，差唔多啦，大家能力真係差唔多嘅啫，睇下邊個好唔好彩嘅。我連宣傳都冇宣傳過，都冇人會睇。一開波，哇！已經有人踩陷阱咁樣咧，而家開始衝緊嚟啦，國家嗰陣已經衝緊嚟啦，所有冚家智力武力強化嚟，嚟一嘢少年關羽出技，公孫瓚出號令啦。逼咁快爭死子健喎，咁對面董卓又死埋。啱啱又贏一場，咁樣就歡迎睇下啦。即係我哋好少宣傳嘅，因為都好難宣傳。最後一場啦，最後一場第三場啦。鬼爆三娘，鬼諸葛亮真大橋，呢一場難打啦，呢場。神算屌你老味，即刻玩完，先死幾件，唔係冚家產喎。唔係喎，係好快冚家富貴喎，諸葛亮喺度真係，成條線都唔使打，死撚咗，即係仲快過打 QTD 啊嗰段。真曹丕曹仁王鍾情房，典韋二打二打。典韋先中伏，阿曹丕出號令。好，關平出埋啦。黃忠就突然間走去出無雙，
咦？鑽石攞60，咦有機會？咦攞咗鑽石喎！咁又到嘅。我仲有5場打埋第5場啦，不過都好難打。哇！我真係想放棄。嚟緊，而家其實距離動漫節其實仲有幾耐呢？而家7點，而家差唔多8點左右，即係2個鐘頭就會開館㗎啦。其實10點零鐘就會開館，咁樣就希望都係今日，即係講翻今日啲節目先啦。就最重要都係梅園大悟今日會到訪 Sony PlayStation 嘅攤位啦，因為今日最重要都係梅園大悟。咁我都會稍後時間都會過去嘅。都會去會一會面嘅，希望真係可以抽到現場挑機嘅機會啦！真係。仲有佐藤佳代，佐藤佳代其實係即係 model 之中都係女 model 嚟嘅。咁不過就 OK，即係要睇一睇咯，都係睇到時會唔會有機會抽到啦，都係。咁樣香港嘅 Human Bomb 都會今晚都會稍後時間會晏晝都會去嘅。就當然啦，即係而家另外一個人更加激烈嘅就係當賽亦都會稍後時間11點零鐘都會喺 Sony 亦都會派西斯要老師。咦？喂，我有墮天印啫，唔代表有呂布喎。同淵咩嚟？咁樣就係啦，咁樣咁就暫時睇下點樣啦，因為而家成7點半，咁樣始終都係7點半，因為我哋太多嘢可以搞，因為太多嘢搞啦，咁樣就就今日應該未必，其實應該特別長，我係會慢慢會有噶啦。咁因為呢4日嚟緊呢4日動漫節嘅期間，今日會有特別長啦。聽朝會唔會有更加難講啦？聽朝因為聽日下晝3點我就會過去呢個嘅會展參加一個 G 松嘅風化王大賽。咁星期一我哋都星期一朝早我會聯同Toby 即係聯同Toby 會出席嘅。聽朝禮拜一朝頭早就會㗎啦。咁禮拜二最後一日 last day 就都係可能會聯絡翻，可能會睇下點樣啦。禮拜二 last day 就可能都會早啲過去，即係希望就係話我哋呢4日都有一個好精彩嘅報導。即係我哋冇即係片同埋即時上載，你唔好諗㗎啦。會展就真係大家冇得諗㗎啦。即係會展呢度就大家冇得諗。即係你片上載相都好難，傾個偈都難，因為佢啲接收能力差到嗨咁樣，我都唔知收唔收到啊！盞都唔知點算。咁就有8點零啦，咁樣我稍後我都會睇下，可能或者會去一去 WCCF 或者去一去打陣機先啦。就希望到時見到希望到時啦，
希望到時見到大家啦，因為今日都係真係喺 Sony 啊或者 Heroes 個攤位遊走一陣啦。Heroes 個攤位因為我哋會稍後會有啲極之搞笑嘅嘢去做嘅，我會有啲